美國發生兩節就係幾點？呢條友真係一下已經出發去新娘潭4公里，大約2個鐘，呢個13春風亭。春風亭1996年3月12號31分鐘，呢條差唔多上頂啦。elevation 350，時間31分鐘。基本上冇停過，一路上車31分鐘。Face speed 應該去到5.1，仲未完嘅，仲上緊。即係點解大約去到33分鐘到頂360高度，所需時間30分鐘，係啦。時間33分鐘 ，speed 5.1，呢個前面一個回面兜過去，嗰個水間，呢個頭賓順條係黑邊150，頭賓順之後先起步。好，就咁，我38分鐘，未落車。落車，未陰車，好，下邊跌翻138，順翻兩條線，再個少少啲1分3毫嘅。仲未落車。speed 13.3，今日我保持到4.8節點，達水平350，高度160嘅兩車。
維徑第10段啊，呢啲有啲爛碌坡喺度嘅。而家50分。53分鐘，接咗維徑呢個不停上斜啊，好多樓梯上啊！希望冇底啦。30度咧，speed 53。後嚟陰死，環山腳立橋，時間57，有啲線啊呢個位啊，呢一段有個線，全部都線嘅，一定要做呢隻鞋，如果唔係先死咗啦。哇！依然好線啊，呢度啲石。嗱，而家啲神係行咗5公里，1個鐘。好溫水啊！其實用呢個速度。呢段路想快都未必得，因為真係有少少線啊，啲石全部石都係青色嘅。青色嘅石咧，意味住一線低就玩完啦，所以一定好小心嗱。過咗青色石就可以快樂啦。1分01到呢個嗱，唔係落去啊，直去。03唔得跑添，嚟過一個橋啦。我懷疑見到好多藍色繩啊！
山腳北橋。時間1:06，1個鐘06 ，speed 順北5.4。呢個時間1個鐘21，去咗第二個亞位啦。如無意外順利落到35分鐘，個半鐘 KO 呢度。早晨，哇！呢條好正。好浪，係啊，龍絲帶啊，speed 上到2.6啊，繼續龍絲帶啊！好勁啊 ！speed 上到5.7，心跳166。時間1個鐘15。冇水。時間1:29，1個鐘29。仲向緊Burton落山方向。時間1:29，距離8.8公里 ，speed 5.9。理想中長啊呢段，自從第2個叉口之後，一路綿長長咁樣啲泥路、平路、上斜落斜少少，一路去。再爬一段，爬到跌翻39。15分鐘內目標一定達到底。
時間131到啦，131咋，分鐘㗎。依家虎交騰行翻過去新娘潭嗰邊800米。800米即係5分鐘到啦。好，捉一段啊！時間1個鐘38，準備回程。呢度翻去大尾都大概1個鐘，時間140，1個鐘40。依家新娘潭回程翻大尾都上山，經過上次嘅經驗，1個鐘，即係目標要喺2個鐘45分，2個鐘40至2個鐘45翻到大尾督，已經3個鐘。依家 speed 5.9，根據上次嘅經驗，呢啲大段上山應該要跌到去5.4，依家5.9 speed。好，上山。1個鐘59，即係大概用咗20分鐘。入新娘潭上山，去咗個平原地方，跟住呢條一路就係沿住山腰咁翻大尾督，應該係咁啊，除非唔係。依家 speed 跌到5.6，應該換翻啦，黑咗136。都係好攰啊！直頭開始，其實只不過係跑2個鐘，所以一定要大 gel，紅色 gel。2個鐘01，搞掂啦！翻到嚟呢個分岔路啊，呢度就係頭先落去麥徑呢條路啊。即係而家用咗2個鐘兜咗個圈翻嚟，前面接住應該唔使1個鐘翻到去近啦。keep 住，依家 speed 5.6，翻依家2個鐘11，不停咁上，腳已經好明顯好攰，氣都冇啊 ！speed 跌到5.5，上完之後一定要陣間平路落山，追翻啲時間。今日呢一節由1個鐘40，行到而家2個鐘12，即係 total 半個鐘上山未停過，即係回程。回程嘅上山路唔多。都係呢半個鐘都係上山路程，所以最後呢一段一定要有足夠上力嘅腳力上山，上到32分鐘，起碼都過32分鐘先上得到嚟。我估差唔多上到門啦，係啊，小半頂啦。32分鐘，應該起碼要嚟到呢度之後，最後呢段起碼要25分鐘，
而家13分，即係起碼仲有2.45分鐘。睇下係咪2.45分鐘？如果係嘅話，即係仲有30分鐘。2.15啱啦。依家應該落山段啦，即係話用35分鐘上山。跟住就開始連綿落山，35分上山，大約20分鐘落山，條數應該咁計，所以應該依家如果係2個鐘16。245翻到去，睇下係咪2個鐘36，應該翻咗出嚟之後啦。但係其實好似係行錯路，2個鐘43。